真係要家下出發，留夜出發啊！冇整咁響，人仔睡覺，燈都冇開嘅喎。慢啲。这个世界爱着，希望你享有始终的快乐，希望你不后悔做过每一件事，希望你天真的像个孩子，希望你老公，真係咁夜出發啊？差唔多1點㗎啦，不如睡下覺先。聽日睡醒覺去都冇遲。聽日走呢機應該都冇塞尾。得，一抽二抽上大袋。哇，好多嘢啊！擺冇落，哎呦！擺冇落，得就咁啦。你睇，好多嘢啊！老公，檢查下喎。出發啦我，你關門啦嘢。唉。咁夜出發啊！我都好眼睡啊，你睇1點嘅咯。沿當前道路繼續行駛。上班時真係好，可以又去宵夜啦，又去探人啦。超級眼睡，開都你。我都下面睡咗覺先落啦，你自己係要落，搞到我眼睡得不得了，我又好怕你眼睡喎。好煩啊，好慘。4點㗎，啱啱3個鐘落到。快啲返去睡覺，上去。啲嘢點算？要拎嘢，拎啲重要嘅嘢得。拎啲再上去先係。而家啲嘢我哋聽日落嚟攞，慢慢睡。